的日子，或者如果根據王菲嘅講法，叫做沒有男朋友的日子就好聽啲。係咪我哋唔等嗰個嘉賓嘅？佢快啲飛車嚟啦！咁夜咧，希望佢有安全地快啲趕到嚟直播室啦。嗱咁頭先講開就係阿飛咧就話佢冇乜嗰啲佢就好恨又好渴啊，仲未有擔心過又揾唔到一個男人。不如講下喺北京嘅情況啊！你細個即係10零歲北京嘅時候咧，究竟即係啲人早唔早拍拖㗎？唔早，有咯，好個別嘅個案咯，但係嗰啲人會，我哋會鄙視佢。幾多歲？鄙視佢？幾多歲先至拍拖啊？因為覺得佢有罪惡感嘅，係啊，覺得好壞。因為嗰陣時嘅教育係咁咯。即係18歲拍拖得未先咁？18歲得，即係我接受得到啦。15歲我嗰陣時就未得咯，我覺得。咁你自己15歲冇拍拖啊？冇。有冇幻想戀愛？冇噶，冇乜噶，即係大家傾埋，佢好靚仔咁嗰啲冇呢啲咁好似。我從來都冇呢啲感覺，覺得邊個好靚仔啊！真係啊，係啊。咁冇啲男士或者係啲教授啊、老師啊，或者我覺得會覺得佢好吸引啊，我冇覺得佢靚仔咯。即係你係咩會令到你吸引你嘅咧？男性係當然樣會啦，但我未試過，真係因為個樣吸引我。嗰種感覺咯，即係譬如佢講嘢，佢神情啊，或者佢你識嗰啲唔係幾講嘢嘅咩？咁細個嗰陣時好多好活潑嘅男同學嘅，好多嘢講嗰啲。嗰啲就唔吸引我，反而係嘛？咁唔係，咁細個嗰種感覺同而家唔同啊嘛。細個始終係活潑啲㗎嘛。咁你第一次拍拖係幾多歲啊？18歲啊？16、17歲啦。咁咪俾人鄙視啦？咁咪？唔係，我意思係譬如初中嗰陣時咧，因為好早，我哋小學嗰陣時已經有人拍拖㗎啦。係咩？咁先進嘅啲北京人，我哋男女一齊嘅。就係嗰陣時就覺得好壞咯，嗰啲人。梗係壞咯，我都覺得好壞。如果小學話初中都會有少少。但係我都依然覺得好壞咯。但係到咗高中咧，就我都係覺得有少少內疚嘅，但係咧抗拒唔到啊。好正嘅，唔係好正嘅啫，因為真係覺得好喜歡佢咯。係點樣？佢點樣吸引到你中意佢？佢係唔係好講嘢嗰啲，好怕醜嗰啲咯，同埋高高瘦瘦啦。佢唔係好一啲都唔靚仔咧，好 cute，我覺得佢樣即係眼蒙蒙嗰啲，同埋佢打排球嘅。打排球咋，係啊，我覺得好有型啊！即係嗰陣時覺得嗰陣時細個咁覺得，哎呀，真係好有型啊！打排球嗰陣時。而家係咪國家隊啊定乜嘢？唔係啊。有冇聯絡而家仲？好少聯絡。而家仲靚唔靚㗎？吸唔吸引㗎？而家見到佢。唔係，而家佢吸引我，唔係以前嗰回事啦，而係即係我哋嗰陣時係真係好純潔嘅拍拖啊！因為佢屋企又係好嚴厲軍人屋企，好嚴厲。咁我哋兩個咧就偷偷摸摸咁樣。係啊。唔怪之有罪疚感啦。係啊，咁因為驚住老師會發覺啊，或者屋企人會發現咯。嗱，咁嗰個咧就你生命裏面嘅第一次有男人的日子，有男朋友的日子。係。有即係幾反應。有男朋友的日子，咁嗰啲日子係咪覺得好開心嘅？開心嘅，雖然偷偷摸摸，但係好點講啊？形容唔到啊，好感覺係啊，因為第一次真係好覺得好奇怪嘅感覺咯。成日想，因為我哋唔係一個班嘅，隔離班嘅，咁成日想見到佢咯。即係有男朋友嘅日子就係牽腸掛肚，成日掛住又偷偷摸摸，但係開心。呢個就係王菲嘅第一次。珊珊會唔會比佢早熟少少咧？雖然身高上面就唔係啦。我遲好多喎，我中五畢業先至拍拖㗎。係啊。